呢度係彌敦道半島酒店，好多遊客後邊個睇，我哋直向西行睇下，好多人係，好多都係遊客，咁多遊客嘅點解？一直行一段睇下。右邊呢就係喜來登酒店。車有好多，人有好多，因為啲人太多，所以塞車。前面呢條中間道，好多人，好多車。都要行，因為太多行咗對面長橋啊！呢度一直行，大部分都係遊客。繼續行彌敦道對。西丁咁多人，可能好生意，咁多人。呢度係藥房。咁多人行咧，藥房有冇人先？藥房一個人都冇嘅啫，咁多遊客，唔使買喎。你趁熱鬧啊！嚟呢度啊，好多藥房都冇人嘅，點解入去嘅裏邊？咁多遊客，點解冇人買嘢？呢度啊，有幾個外國人。就是有很多东南亚人在里冇人賣錶嘅冇人。呢間浪琴一個人都冇。呢間裝修嘅。前面打橫嗰條摩地道，好多唔知咩遊客，繼續向前行，摩地道。地下嘅放雪糕筒，一邊左一邊右，佢又唔知邊邊行，又冇人指示。放咗仲衰過冇放。繼續行彌敦道。呢間又係藥房，哇！一個人都冇，咁多人喺度行。呢藥房白開，睇下呢間會唔會好啲先？呢埋360，喺360有啲人喎。繼續行。眼前
金鋪真係冇人，一個人都冇。啲人就喺邊度？淨係行過唔入去買嘢。繼續行，唔知邊個諗到擺雪糕筒喺度咧，但係又冇人指示，又冇箭嘴，點行？前面就尖沙咀站，海防道打橫嗰條就係。繼續行，唔係喎，呢一邊就堪富利士道，對面海防道唔同名嘅同一條路。好，喺度等燈，睇下多唔多人，人就好多，但啲鋪頭好似賣嘢嘅人冇乜。準備過馬路，咁多人等咁耐咧，就會塞人，塞人之後又會塞車，我覺得。佐丹奴有幾個人？繼續行買食品啦，過年食品藥房，呢間藥房有幾個人喎？金馬倫道地鐵站，啲警察叔叔封咗路俾你哋行，我哋繼續行，唔俾車入。呢個地鐵站。好多當場等錯，繼續往前走。莎莎呢塊，對面就係九龍公園。即搭車啊！喺度笑。佢話你識得好嘅。鋪頭都係冇人入去，啲人行喺度行到睇咩？唔係好似我咁拍嘅。對面嗰條街有啲人仲少啲，呢邊就多啲。好啊，綠燈巷呢條嘉年喺度動。